咁咧就走音啊，大家唔好介意。咁咧就嗱，琴日我都講啦，即係話其實我自己覺得未到熊市，因為今日我嘅文章都講啦，因為你話熊市嘅話，即係港股走入熊嘅話，即係咩咧？即係話全部股票都走入熊噶咯喎。但係問題話咧，我自己嗰個觀察啊，即係觀察嘢，大家都記得到啦。譬如話我一個好重要觀察啦，即係一直都講噶啦，講咗好耐就係話。大冧市前咧，韓國呢個國家咧，一定係會狂炒啲股票噶，咁多轉都係嘅。你問下 AI 啊，AI 都會同你咁樣講。我冇問過 AI 呢樣嘢，但係問題話我真係自己觀察今日由97到08嗰啲啊，再對上嗰啲都係即係目睹住咧，逢係咧韓國咧一亂炒嘢咧，股票咧即係嗰個即係金融災難就嚟緊㗎啦，咁樣所以變咗即係。嚟係嚟緊嘅，但係問題話，你話港股咪咁快入熊咧？就係我覺得就未嘅，因為我今日文章都講咗啦，就係話而家佢唔係全面所有板塊一齊跌晒落嚟嘅，其實只不過就係大家見到啲科技股度度都升，韓國又升，日本又升咁樣，美國我覺得美國已經唔係全面升㗎啦，係半升半跌咁嘅狀態㗎啦，已經開始係咪？陣間講講咁咧。因為香港唔升喎，咁於是大家就覺得好頹啦，咪香港唔係唔升，其實好似自保都癲得升得好癲，只不過其他嗰啲大家就見唔到升啦，即係你發覺科技股係咁嘅，一代代咁樣噶嘛，嗰代興呢樣嘢，另外之前嗰啲如果追唔上呢一個相應嘅科技嘅話，佢哋就會被剔咗出嚟㗎，就會淘汰，所以科技股咧其實都好講嗰個嘅。真係一代你第幾代嘅科技係咪啊咁樣？咁你之前嘅互聯網科技咁樣，而家大佬已經去到呢啲咁樣嘅AI 科技，咁你跟唔上嘅話，你就基本上你就會係即係就唔係熱炒嗰隻咁樣。咁當然因為好多都揸，我都知好多係揸阿里巴巴嗰啲咁樣，有啲直情大戶，即係有錢嗰啲直情可能同啲投行買阿里巴巴嗰啲FCN 啊嗰啲咁樣，呢排都要即係攞貨噶啦，要俾錢攞貨噶啦咁樣。咁但係呢啲股都係實力股嚟嘅，咁樣唔怕嘅，咁樣揸到咁上去升翻上嚟，你咪賣翻出去咯，即係當儲貨咯，我覺得咁樣。咁我唔好講呢樣嘢啦，咁樣。咁所以變咗我自己會覺得就係咩咧？就係香港股咧，仲有一浪升嘅，但係就唔係升喺科技股，科技股就而家升埋差唔多。因為你有冇留意美股？美股其實嗰排升完之後就開始升道指裏邊啲傳統股嘅，係咪？其實咧喺真係牛三最後冧咧，係應該係咁樣數落去嘅，先數佢當炒當時嘅股係啲咩股啦。炒完之後咧，應該炒一陣咧傳統嗰啲嘅高收息股嘅。好啦，到呢度都匿唔埋啦，之後先變咗做咩咧？現金或者真係還翻俾銀行嗰啲大戶。所以變咗就係而家你如果睇香港嘅話，佢其實AI 股都未炒完咧，你叫自保仲係好癲係咪？咁如果呢度完咗嘅話，我覺得佢仲要炒一轉就係呢啲咁嘅高息股啦嚇。咁即係譬如話我一直講嘅銀行板塊啦，香港嚟講港股嚟講，銀行板塊係好穩陣嘅股票嚟嘅，其實咁啊公共股啦、中電啊嗰啲啦咁樣即係。總之一眾嘅收息股咧，應該要喺嗰度仲要炒多陣，因為好簡單。而家你發覺到啲科技股唔掂啦，佢哋冇息收，啲資金就會集翻去呢啲高息股，跟住之後高息股都發覺呢啲股票都跌喎，我唔掂喎，咁樣跌法我收到息都唔夠冚啊，就撤走埋啦，還錢好過啦咁樣，照計係個流程係咁樣，所以我覺得香港股嚟講係未炒完，仲有一陣就咁解咯咁樣。咁高息股你中意邊啲？咁我唔係投資建議啊，我自己個人心度就始終我都係我就唔係好中意買中電嗰啲嘅，因為點解咧？你有冇買過啊？有陣時佢冇個熱潮嘅話咧，你朝頭早落盤，下晝先可能有交易嘅可以，大佬真係即係我又覺得有啲厭悶咯咁樣，高息股都可以揀下。即係其他噶嘛，係咪咁樣？咁自己匯豐我就3厘幾唔係咁好啦，我自己就唔會再入噶啦。唔係投資建議，有個人心路啫，我自己啫，我自己條數計啫。咁建行而家又平咗啦，咁樣我有4厘幾啊嘛。咁啊，我而家仲跌得唔係跌咗好多啫，其實少少啫，兩三個 percent 啫。咁樣咁但係咧就比起一般嚟講嘅定期啊，或者係買物業投資都好啦。
都仲係高咁樣，所以變咗我自己會覺得就即係我自己嘅資金都會停擺喺嗰處咯。如果唔揸現金嘅話，中銀香港啦，都係即係啲記者都係我一直之前我睇嗰個嘅 RWA 主題，我自己都會揸住啦咁樣。咁因為而家跌一啲，中國銀行因為逃稅啊嘛，咁星期四五就因為咁樣引發咗呢啲內銀都跌一跌嘅，驚一驚啊大家都。咁但係問題話，我覺得就即係震完㗎啦，咁樣星期五下晝都升翻上嚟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自己會覺得就係話未完嘅即係未入紅嘅。咁而未入紅嘅話，當然即係因為今日有啲舊新，咁未入紅咪啲科技股著機會升啊咁樣，都話有小米啊，阿里巴巴呢啲啦咁樣係咪咁樣啊？有啲仲係有嗰隻咩美團嗰隻，美團就好，我自己不嬲都好唔中意㗎啦，已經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已經哎呀大幾代科技咁講係咪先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不過呢個個人睇法，即係可能會升都唔出奇㗎，即係你攞我嗰啲嘢嚟抄下算啦，即係唔好當秘笈啊，真係係嘛，我會錯嘅。咁所以變咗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就係話嚟緊下個嚟緊呢個禮拜7月啦，係咪咁樣我自己就會有啲信心，覺得佢又會升翻嘅，但係唔係啲科技股啊，唔係小米嗰啲，我係只係我自己中意嗰個板塊，銀行板塊啫咁樣。但係我當然可以錯啦咁樣咁大家拭目以待睇下，即係呢次嚟睇下我估唔估得中啦，好唔好啊？即係我估中咗過去嗰年都估中咗匯豐啦，係咪咁樣？黃金都估得唔錯㗎，咁樣估佢跌仲應㗎，我估得係咪即係話佢跌就跌啦，咁樣真係咁有啲舊新聞阿 Sir 你哋點睇比特幣咁樣？暫時我睇唔通比特幣，真係暫時睇唔通住，我未有感覺咁樣，所以我都有話我都有貨咪病埋一邊，唔理佢咯，冇辦法㗎，係咪佢要跌有陣時真係即係點叻？你點樣睇市準嘅人？我唔係何況我唔係一個睇市準嘅人啦嚇。即係你點都係要留，一定係會鎖啲貨落嚟。主要嗰啲貨如果冇息收嗰啲唔好多啦，有息收嘅最緊要係咩？有息收啦，真係係咪咁樣？咁你冇人全部揸住現金噶嘛？係咪咁樣？最緊要你唔好揸住啲白銀啊，嗰啲得㗎。白銀嗰啲我老早已經講過，千祈唔好揸。真係歷史上裏邊嚟講嘅話，揸真白銀投機白銀嘅都冇好下場嘅。你哋真係千祈唔好亂嚟，真係咁樣。而家幾多下水好平，我買一個你唔好發癲當然我唔係投資建議咧，但係問題話唔好搞啦，白銀真係我同我自己講緊啫你真係想輸錢咩真係係咪即係我同緊我自己講OK Alex 你想輸錢咩咁輸大錢咩？真係咁講就又冇息收又冇成，好陰功啊嘛，係咪咁樣即係我始終都好受香港傳統老人家嘅影響。咩都要收息最穩定穩陣，同埋因為托住個家係咪佢爆升冇咁犀利，但係就係話凡事有睇兩邊啊嘛，係咪咁樣？咁我真係頂唔順嗰啲自報嗰啲咁樣升法啊，大佬係咪先你由佢最低價升到上咁多倍，你睇都係開心，到你買嗰陣時唔係咁啊嘛。例如個微波咁樣係咪？我都講過琴日係咪咁樣你睇佢升得好開心啊，就話你幾時入貨先得㗎？嗰個 SpaceX 都係啦，係咪先咁樣？佢210你200日買嘅話，你而家蝕添啦！你200買你210幾嗰陣時，你唔會貨，而家跌到唔知幾錢啦！嚟緊呢個禮拜 SpaceX 我諗佢都應該要破150㗎啦，應該咁樣。你睇到Elon Musk 咪喺度不斷喺度話收購物好明顯想托佢上嚟啦。你咁有把握火箭升火箭啦，係咪做火箭啦？係咪你叫佢收購嗰個寫程式嗰個即係 AI 幫你寫網站寫程式嗰個叫咩唔記得咗跟住又話收購，又話要提供電信服務啦咁樣全部落翻嚟地球喎點解因為佢啲股價跌緊落嚟啊嘛，地心吸力啊嘛，佢開始明白咩叫地心吸力啊嘛，要射上火箭，射上去火星，射上月球。唉，其實究竟有幾多人上過月球㗎？我都想我都想問咁咪。出唔出到月球㗎？嗰啲土地究竟我哋呼吸一嘢會唔會唔得㗎？嗰啲嘢真係唔小心呼吸要積死㗎，會唔會吸咗啲玻璃入去㗎？真係係咪即係其實呢一門生意真係我自己就覺得真係地球都搞唔掂。孔子話齋係咪？未知生焉知
未知生焉知死係咪？係啦，冇錯，未知生焉知死係咪？未知地球就焉知火星咧係咪？